同聖誕老人互動同埋打卡，仲有我哋最期待嘅大抽獎。咁我哋好彩，全部人都中咗獎。大家好，我係龍蘇喺呢度祝大家一個 belated Merry Christmas， 同埋嚟緊有一個平安同埋歡樂嘅新年。呢一集咧係想同大家分享咧，我哋啱啱過咗嘅24號喺成都嘅洲際酒店咧食嘅 Christmas Eve dinner。咁當晚嘢食嘅 theme 咧都偏向亞洲嘅風味㗎，除咗隻火雞同火腿之外，另外佢哋啲主食咧大部分都係辣辣地㗎，就連2款湯咧都係辣㗎。咁呢一餐咧大人咧係需要差唔多1000蚊人民幣，而小朋友咧就係半價嘅。最令我難忘咧就係佢哋啲甜品啦，因為咧就真係多到花多眼亂㗎。飲品咧都有幾款選擇，另外啲生果咧就唔淨止呢啲，佢仲有榴蓮添啊。當然除咗嘢食之外咧，仲有表演睇啦。呢2隻熊貓嘅表演咧就最得小朋友歡心啦。另外仲有熊貓跳舞、唱歌、泡泡同魔術表演，同聖誕老人互動同埋打卡，仲有我哋最期待嘅大抽獎。咁我哋好彩，全部人都中咗獎。最 top 嗰幾份咧，全部都係 IHG 嘅免費酒店房，同埋我哋嘅終極大獎係一部 iPhone 17。嗱，咁另外食物方面咧 ，overall 咧，我覺得係正正常常㗎，唔會有啲好 surprise 嘅嘢。最好味咧就係一個冷盤嘅青口，同埋一個鹽焗嘅鱸魚。咁我覺得俾呢個價錢入嚟咧，係最主要享受嗰個 moment，同埋現場嘅節日氣氛。今集就係咁多啦。I wish you all a fabulous New Year， 新年快樂！下集見，拜拜。